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上水班班長 Jackie。我係2019年7月份入嚟跑會嘅。咁我記得啱啱跑嗰陣時咧，就連一圈都跑唔到嘅。好彩嗰陣時咧，文 Sir 都冇放棄我，亦都有好多同學因為咁嘅原因咧，就約多咗我去私跑啦、慢跑啦。咁啊，慢慢因為佢哋啦，我跑多咗嘅，亦都跑遠咗嘅。咁中間都參加咗好多比賽，3K 啊、5K 啊、10K 啊、半馬啊、全馬啊咁樣。咁直到而家為止，我就跑咗2個全馬咁多咯。咁啊好彩有佢哋，如果唔係都真係跑唔到落去。多謝上水班，上水班好有愛。RMAC 10週年啦，咁啊祝願 RMAC 嘅跑會越嚟越多嘅同學，亦都去到邊度都會見到着住 RMAC 衫嘅人。文 Sir 好嘢！ Hello， 我係大埔班班長阿 D。咁首先恭喜 Running Man 10歲生日快樂。咁如果你話要我數最難忘嘅回憶呢，我會數翻喺2023年11月。咁我第一次見到我哋大埔班出現滿額呢個狀況，係啦，因為我初加入嘅時候呢，我喺3年前加入嘅。咁3年前我剛加入嘅時候呢，我哋好多時呢係得10零20個人去上堂。咁到23年年尾嘅時候呢，我哋第一次見到滿額嘅嗰一刻呢，我係忽然間覺得有啲感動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度跑得開心，咁同埋快慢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大家都係開心啫，大家都係一個普通人，係啦。咁再次恭喜跑會10週年生日快樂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青衣2班班長Sunny。我參加咗 RMAC 1年幾，咁其實唔算好長，但係呢1年嚟咧 RMAC 俾我嘅感覺咧，佢教識咗我控制點樣控制，用一個好舒服嘅方法去做一件比較難嘅目標。咁我希望大家一齊嚟緊都可以用一個好舒服嘅 pacing 去做到自己想做嘅嘢。咁我喺度祝 RMAC 10週年生日快樂！大家好，我係Sunny啊，係跑馬地班嘅班長。咁咧，我喺 RMAC 都好多年啦，我個號碼咧係 RM3382嚇，咁就喺度已經7年啦。咁我對於跑會咧就有個最難忘嘅回憶咧，就係當年我哋疫情期間啊，咁全部跑會啊、全部跑班都停晒，但係文 Sir 咧就搞咗個 TT 俾我哋。係啦，就喺跑馬地裏邊搞呢個 TT 嘅。咁全世界嘅運動場都閂嘅時候咧，閂晒啦，都仲係有跑馬地去俾大家去練習啊，同埋跑步嘅。咁啊，疫情過咗啦，已經去到我哋而家跑會10週年啦。咁我期望咧跑會蒸蒸日上，繼續人數越嚟越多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我哋而家應該就超過過萬嘅人咧，經過 RMAC 咧就係去接觸跑步嘅。希望日後會更加多人去跑步，更加多人中意我哋呢個跑會。大家好，我係九龍仔2班嘅班長，我叫菲力，我嘅 RM number 係3839，應該喺大約2018年參加 RMAC 嘅。個禮拜喺九龍仔會出現咗起碼3、4次、4、5次，跟住開始由唔識嘅呢度啲人開始連啲街坊都認識啦。咁呢個係 RMAC 俾咗我嘅禮物嚟㗎啦，喺九龍仔嘅裏邊。我咧就想 RMAC 咧越嚟越多人參加，九龍仔2班越嚟越多人喺入邊，係啦。我想咧第時咧所有啲會慶啊、咩填比賽啊、form 啊、成啊嗰陣時咧，我要填個 RM number 嗰陣時咧，要前面要補多好多個零先掂嘅，係啦。文 Sir 好嘢！大家好，我係小西灣班長 Francis， 咁亦都係人稱越野班嘅大師兄啦。對跑會最難忘嘅事就係喺2年前啦。我哋小西灣有個叫增肥班嘅，我哋就發起咗有一個就係去每一區每一班嗰度就同我哋交流啦，大家一齊去跑下步，認識下大家認識下啲新同學啦，咁樣一齊去跑完就再去食飯啦、飲下酒啊咁樣啦，都幾開心嘅。同埋對跑會嚟緊有啲咩嘅展望，就係希望搞多啲比賽啦，俾我哋一齊去柴娃娃去玩下啦。同埋對跑會10週年有啲咩要講呢？就希望跑會就越嚟越多，收多學生一齊去玩，係啦。同埋越野班都希望多啲同學去報名，更加開心啲。